大家好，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咧講下點樣開波喎。如果係新手而又冇教練，咁樣你點樣做呢？咁今日咧我就話俾你聽啦。咁我哋打波之前咧一定要熱身啦。咁今日熱身咧就比較特別啲，唔使用快拍住嘅。咁我哋練嘅左手同右手。嗱，左手咧就習慣下點樣升高升低將個波升高降低啊，應該叫做嚇。嗱，記住咧，我哋手臂就要直嘅，手踭同手腕啦，都要 firm 咗佢啦。咁記住，唔使拋咁高。到呢個右手咯喎，右手咧，我哋咧就要試下點樣掟波掟波嘅動作，好似人哋擲壘球啊咁樣掟波。呢個動作咧係對我哋咧開波咧好有幫助嘅，輕輕鬆鬆掟得㗎啦。反而咧個動作咧盡量做得 smooth 一啲。好啦，咁熱完身咧，我哋要講下咯個握拍嘅方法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咧用一個 continental grip 嚟握拍嘅。咁即係咧我哋俗語咧叫做菜刀式握拍啦，即係好似喺廚房咧揸住把菜刀咁樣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啲朋友真係搞唔掂嘅，或者小朋友咧佢比較開頭未掌握到咧，可以咧用個正手嘅握拍法，或者佢會幫到佢嘅，甚至乎咧，我哋俗稱嘅烏蠅拍都得嚇。咁你可以嘗試個 continental 先啦。如果唔得，你就試下個正拍啦。OK 咁我哋講翻啦，我哋開波咧，其實咧，我哋企右手邊嘅長區咧，就要開個斜角嗰個格嘅咁開頭咧就唔使咁嚴格住嘅。咁我哋首先咧要攞咗球感先嘅。我哋講個站位先。我哋首先咧就唔好向個 baseline 嗰度開始先。咁我哋就響個 surface line 啦，同個網嘅中間咁我開始先，會比較好啲嘅。咁我哋會企喺右手邊，記住開對網嗰度咧嘅左手邊喎，係一個斜角嚟嘅。咁樣我哋首先咧唔得嘅同學咧可以咧揸前少少咁你嘗試擊球，如果覺得 OK 啦，咪插翻後少少咯，係咪？咁樣我哋首先咧就係將個動作分解咗先。我哋打側身，然後將塊拍咧遞起，即係個拍頭咧就指向天。咁我哋嘅手咧，左手咧就遞高少少先，然後拋高咧大概1尺到OK 嘅啦，唔好拋咁高住拋高少少，然後打正中間過網就 OK 嘅啦，唔使收拍住。我哋淨係呢個動作先。遞高塊拍啦，個波咧大概喺1點嘅位置啦，拋高過網 OK 咁你做得熟幾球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加埋收拍嘅動作咯喎。1、2、3、4，1啦，2、3、4。第二個 step 咧，咁我哋咧就喺個膊頭嗰度開始，將塊拍咧擺喺膊頭嗰度，亦都係呢度拋波咧係1點嘅位置，唔好拋咁高，打個網就 OK 嘅啦。呢度擺喺呢度。當大家咧掌握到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再加多一個動作啦，就將前面嗰兩個動作咧 combine 埋1、2、3拋波，然後4打中收拍，收去咧左手邊，記住1、2、3、4收去左手邊1、2、3、4收拍。當大家咧個動作熟咗之後咧，就可以一氣呵成咁噶啦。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啦，我希望咧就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可以咧隨時咧留言俾我喎。多謝晒，拜拜。